Hello，今日分享呢個大家都好熟悉嘅就係日式唐揚炸雞，但係個做法係完全唔同噶，比一般嘅炸雞更加香脆，唔會話炸到乾爭爭噶，好 juicy，好嫩滑。咁首先就要洗乾淨，印乾晒啲水分。我今次就準備4隻髀，印得佢越乾就越索啲汁，越入味。跟住咧就要切走啲筋啦，係咁樣食落去咧就唔會話有啲嘢咁樣硬硬，同埋一定要睇清楚係有冇啲骨啊，因為有時佢哋切得唔係好乾淨啊嘛。咁我哋喺度咧就要切走佢啦。收好咗之後，睇起上嚟都比較大塊啲，而且每一塊嘅大細都比較平均，炸嘅時間又比較好掌握。要準備一把比較利嘅刀，咁我哋喺呢個位置度切開佢，一刀過咁樣切開啲雞皮就唔會斷。咁如果切嚟切去啦，啲雞皮就好容易甩出嚟。而家就嚟準備啲醬汁啦，有薑蓉同埋蒜蓉，有薑蓉就可以去走雞嘅雪藏味。要俾佢飲啲水啲雞肉先至更加 juicy。我咧就準備芹菜汁，俾啲豉油、糖、鹽、瑤柱粉撈勻勻。慢慢撈勻勻佢，唔使心急，記得唔好大力啊！如果唔係啲雞皮就好容易甩噶。撈到佢索晒啲汁，呢個時候就要俾少少油嚟封一封，最少都要醃3個鐘。喺炸之前要準備啲蛋白，用蛋白嚟炸先至會更加脆。跟住一定要打到佢起晒泡，咁樣炸出嚟先至會鬆化噶。準備啲生粉嚟包住啲雞，係咁樣啲雞肉食落去就唔會粗鞋，又會更加 juicy。嗱，一定要記得你炸幾多呢，就將佢上粉幾多，就唔好話上定先喎。如果唔係，佢好容易濕晒，就唔見晒啲粉噶啦。如果係唔想佢咁多粉，而家就可以燉翻啲出嚟。預熱啲油，中火，油溫係150度。如果係冇溫度計，筷子擠落去有好多泡泡，咁就 OK 噶啦。喺落油之前，俾啲蛋白完完全全咁包住佢，炸佢分零2分鐘到。嗱，呢啲白白呢啲泡泡咁樣拱上嚟呢，就代表夠鬆化。反一反轉，等佢啲顏色夠勻勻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將佢攞上嚟先，將個油溫上翻180度，再翻炸20秒。呢個炸雞真係又香脆，個皮又薄，同一般俾好多粉嚟炸嘅口感真係有啲唔同㗎。食過我整之後，我女女話以前嗰間明明都唔錯㗎喎，但係而家點食都唔好食㗎啦。